咪快啲同我哋講下，入去講啦，去講下啦。好啊，馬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，邊個先開到？我識嗌佢打，咁一般唔知係高價打到定係呢邊啊喂？我分唔到好多嘅啫喎，冇乜做。啱啱彈到啊！哇，你咁多咯，乜？哇，帶啲氣入嚟嘅。係嘅。有咩啊？條屋爆都係凍嘅。唔會自己爆嘅，點解啊？自己爆應該。咁你自己爆啦。又識搞住咁少人。自己爆個樽都穿到人㗎。好出嚟。真係個後邊同學今日打啫，你個頭盔大陸咁高都唔得㗎 ，OK 嘅。你啲頭髮墊高咗個頭盔。點解好似咁鼓起咁？哦，因為我有隻大頭笠都還是。試下先，隻頭笠得唔得？啱啱我有包煙喺裏邊，鼓起咗係咪？所以就係擋你夠你一命。唔係啊，攞嚟食煙用啊。唔係 AVF 可以多啲嘢玩啊嘛。耶！誠意推介。AVF 49咧，佢香港冇得買。係。點解仲買呢個啊？我買咯。香港帶過翻去係咪啊？係咪啫？我哋拆彈呢邊，拆彈呢邊。拆彈呢邊嘅。係啊，我調轉咗啱啱我超龍。你冇識街到嗰邊咯，收炸彈咯。梳化嗰邊裝彈。係。有冇拆彈？我係啊。嚟啦咁就，交俾你啦。係你啦，交俾你。O.K. 兵長。咩嘅？唔係氣咯，我哋行嗰邊好冇啊？我哋行嗰邊好冇啊？係。點打？冇行嗰邊嘅咋。即係攞房跟住下再咩？租房嘅咋，唔俾出嚟。我哋諗住通堂啊。好啊。租房會簡單啲。好啊。我有先打過。咁多人嘅突然間，佢哋個 plan 都係通堂。你諗住少嗰邊啊？我哋行邊度啊？而家好似識打嘅人少咗。你係中意啊？係少咗。我一齊咯。唔係咁樣嘅。通風還大拉球。佢係邊度裝大拉球？都係咁講。嗰兩個位。一張台一個。如果我哋啱啱去到咁撚遠裝大冷，佢一個咁近裝大冷。係啊。其實本身應該係咁樣嘅。嚇，邊個邊個？我哋幾點啊？我哋行嗰邊都冇煩。阿東我哋行呢邊咯，都行嗰邊咯。有機會嘅，中間相遇啦。行嗰邊咯，嗰邊有人咪試下咯，咁樣。你哋係後邊啊？咗啦，嗰邊咯。啱啱俾人同咗，俾人自己有打咗下，打咗我嘅，好似有打啊。直至你聽到歌並聽師傅聽，係啦，因為基本上都係我嗌過去嗰邊。係啦，咁今日都係。我前世啊！去咗邊啦？咁咩？亦都嘅。好，由你這邊4、3、2、1，由你開始，由你開始。屌你過嚟呢邊，快啲啊！哎呀！哦，傾咗，呢邊有人，呢邊都有人，入唔到去啊！
記得啦，出名啊，出名。係啊，點解入到？呢得唔靚啊？梗係。哇！小心啲啊！哇！點解令個轉頭咩後備針咁打嘅？你個隊友真係好好。